小朋友肯畫，後來他長大，吃了燒肉切雞飯，嗨，很嗨。從前塗改亦見到個錯字，於是就塗他的錯處。我知錯啦，唔好撩我格粒仔啦。從前有碟咖喱雞，他說中飯啦唔該。從前有個小公主減肥，有一日去減咗嚿肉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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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死啦鼠啦，今次屎梗啦，俾人霸咗張卡位啦！畫蛋蝦人，他肯畫，他說蛋，你仲加畫？蛋說，咦，你蝦人哋嘅。從前有個小王子，佢好食懶飛上堂食蛋撻，佢個魔術老師好嬲，麻利麻利轟一變，將佢變咗個蛋撻，仲話你唔努力跟我學習魔法，就一世做蛋撻啦。老師，你變咗我做菠蘿油噃。哎呀，激死我啦！